師傅撳鬧鐘13分鐘，係啊，13分鐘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今日琴日講咗足少陰神經，佢嗰個起點咧就係湧泉，腳板底湧泉，因為人老係腳先老，佢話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，合抱之木，生於毫末啊！呢、這個就係《道德經》講嘅。所以呢個湧泉穴咧，我哋大硬氣功咧就係咧練得好嘅人咧，就佢自己會打開。咁啊，打開呢個咧湧泉穴有咩好處咧？就你嘅身體會感覺上咧，就係咧叫做咧水中生火。然後咧就穴內開掛。咁呢個人咧就會咧日行千里不知攰啦。因為人咧就好容易疲倦嘅，點解你咁攰想瞓覺咧？就因為咧唔夠三樣嘢叫精氣神啊！因此咧，我哋咧就要練到咧唔好咁容易攰，好唔好啊？咁日子有功，你要練到咁上下咧，先至可以達到呢個咧水中生火、穴內開掛。呢個係你身體修行嘅一種咧表現嚟嘅，身體一種嘅反應嚟嘅。咁除咗呢個湧泉之外咧，佢第二個穴位咧就叫腹，因為有27個穴位啊嘛。腹。第三個穴位咧叫太溪，即係我哋今日重點咧就要講呢個叫太溪穴，足少陰神經。第三個穴位叫太溪。嗱，首先我哋要學下啲中文，咩叫太咧？咁大到無限大咧就叫太，細到無限細咧就叫極，明唔明嘛？大到咧無所不包、無所不在、無所不能，呢個咧就叫大。溪咧就係咧，我哋咧講呢個咧江河溪，仲有咧大海啦，海洋。因為地球咧就係咧生係佔30%，水係60%，生落水。平地咧就得10%，知唔知道啊？所以叫做生落水一分地。所以你要認識你嘅身體，認識呢個宇宙。所以呢個溪裏面咧，佢咧就充滿咗我哋身體裏面嘅呢個叫水、地、水、火、風。所以我哋後立14式有一招叫做咧尋風，係嘛？咁因此咧，你要明白咧，然後咧我哋身體80%係水，所以年紀大咧就縮水。一縮水嘅時候咧，第一咧就口乾啦，所以口乾就腎虛，跟住就眼乾，跟住就皮膚乾燥，跟住荷包都乾，係啊咁啊，所以咧最難搞呢樣係啦，所以咧佢咧就係講下笑好嘅，唔怕嘅，但有啲人唔怕嘅喎，有啲人咧下巴兜兜，晚景無憂。越老咧就越健康，越老咧就越有錢，咁樣先好㗎。咁呢個喺八字咧就叫日禄歸時啦，
六歸屎，知啦嚇，因為我哋咧有衰六格，有健六格，有坐六格，有呢個叫日六歸時。最終係一命二運生風水，四積陰德五讀書，六名七相八敬神，九交君子係十養生。你10隻手指咧離唔開㗎。咁今日教你呢個穴位犀利啦，太溪穴。哇！第一佢可以醫治血壓高，知唔知道啊？點解會血壓高啊？血壓高咧，佢就話咧，嗰啲水啊，同埋呢個火啊，唔協調，因為年紀一大嘅時候咧，嗰啲血管咧就開始咧老化，知唔知道啊？血管一老化，你啲氣咪上唔到頭咯，塞住咗嘛，所以上病下醫啊嘛，嚇！咁我哋咧就要滋水制火。原來咧啲火喺上邊，嗱你睇下，啲火喺上邊，啲水喺下邊。呢個就叫血壓高㗎啦，火水咧就唔相制㗎。所以呢個人咧，啲開火上升，啲火喺上邊，啲水喺下邊，永遠都幫唔慣㗎。我哋調翻轉，我哋要啲火喺下邊，啲水喺上邊。咁上下咧，啲水咧就會滾，就有水飲㗎啦。你一調翻轉冇水飲㗎啦。啲火喺上邊，啲水喺下邊，永遠都幫唔慣㗎嘛。你點樣令到佢啲火喺下邊，啲水喺上邊啊？增教。除咗增教之外，最重要就係道長講個靜坐啊！靜坐係啊，一齊讀靜坐明本性，靜坐明本性，道德上開空，道德上虛空，真誠道感應，真誠道感應，世事萬花筒，世事萬花筒。阿李生，你知唔知我講咩㗎？梗係唔知啦，等阿女話俾你聽。所以咧，你阿女坐喺隔離，佢翻去咧，佢咧就會講俾你聽㗎嘛。佢就等於咧佛祖嗰4句偈，我哋一齊讀：一切有為法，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，應作如是觀。師傅就話同你爭你嗰個契卡，你咪話觸電啊？係啊，行雷閃電嘅。係啊，點解你會行雷閃電啊？個經絡唔通嘛。唔係啊，係師傅有功夫先可以令到你行雷閃電啊！你揾第二個爭冇呢種感覺㗎。你又揸支針，我又揸支針。咁你要爭到呢種行雷閃電嘅感覺，佢先會起到嗰個打通經絡嘅作用啊嘛。知唔知呢個道理先？唯有師傅好，唔係你都好，多謝你嘅讚賞。真係開咗竅真係。好識講嘢真。唔係要㗎，要我哋咧要互相鼓勵啊嘛。即係我又鼓勵下你，你又鼓勵下我，咁先開心㗎嘛。所以老師咧，你要互動，唔可以淨係我講佢都要講下咁樣先至可以咧，叫做咧齒列硬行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個大硬氣功咧，就係要咧一齊咁樣振翅高飛㗎啦。咁點解攞呢個咧太溪穴咧，就要咧喺你嘅內腳眼，每個人都有內腳眼，坐起身嘅坐完之後咧，就要將個內腳眼放上嚟，知唔知影唔影到㗎，肥仔？影唔到啊！咁你企起身影啊，係啊，要影到嘅。嗱，我哋呢個咧就叫內腳眼，得唔得？內腳眼，內腳眼嘅高點，同埋咧，我哋咧呢個咧根穴嗰個凹位嘅中間呢個咧就叫太溪穴。所以太溪穴咧，佢可以醫治咩啊？血壓高。血壓高咧，佢咧就頭暈眼花，知唔知道啊？呢個咧就太溪穴，第一佢醫治頭暈眼花，第二咧就醫治頭暈頭痛，得唔得？
頭暈眼花、頭暈痛痛，知唔知？明白嗎？我摸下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點解唔得？係啊，太溪魚啊，太溪魚啊，冇問題，俾你摸得㗎。呢度中間。係啊，中間嚇呢個咧就叫太溪魚。嗱，師傅頭先都有幫你爭㗎，不過冇話你聽太溪魚。即係我哋都係坐喺度係。咁啊，除咗咧頭暈頭痛，頭暈頭痛、血壓高，耳鳴都得。仲有咧膽固醇高，仲有咧就血糖高，即係個嘢可以降三高，血壓高、血糖高、膽固醇高，三高先。第二咧，佢咧就可以醫呢個咧眼花。第三咧就可以醫耳鳴，第四咧就耳聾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右你都要撳㗎，所以要經常撳呢個太溪魚㗎。嚇？師傅呢個穴位咁好，點解你唔同我中意？呢個問得好啦，即係要有時間性啊，要時間同埋日子㗎嘛。因為你所講嘅嘢，我樣樣都有啊嘛。唔係，個個又唔同嘅，個個又唔同啦。嗱，嚇，唔係師傅下次解釋俾你聽，得唔得？嗱咁啊，頭暈眼花啦，仲有咧就係三高啦，仲有咧牙痛都得㗎嚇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如果你牙痛呢個太溪魚都幫到手。冇反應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屙夜尿啊，即係成日咧都屙夜尿嚇。咁我哋對，唔係真係乜都齊晒，嚇。未講嘢㗎，未講嘢，講埋佢嚇。呢個太溪魚，所以你個個都要自己咧撳呢個穴位。咁啊，總監咧話每人送一針俾你哋。咁啊，馬上咧就響咗鬧鐘咧，阿女啊，就咁多人，每人送一針，爭咗嗰啲就唔使爭啊嚇。嗱，你頭先爭咗就唔使爭啦。好，嗱阿張，你爭咗啦嚇。咁咧就阿楊潔晶依家幫你爭啦，因為你師母命令咧唔可以唔聽嘅，真係係嘛？咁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咧呢個咧就可以咧抗衰防老，得唔得？抗衰防老，佢仲有一樣嘢咧，我哋點解要咧就係美容啊，明白嘛？即係話如果你想咧，你想幾耐先得咧？個身體咧，爭好遠。身體好，就係咧嗰個容貌靚。咁呢個又係太溪咧，又有呢個好處。咁佢仲有一樣嘢咧，犀利啦，真係好㗎嚇！就係咧，呢個唔好錄啦，食咗佢先。